喂，我而家要搵隻腳黐住。哎呀，OK。你係咪夾住啊？依家我隻腳。我擺喺台面咋。我就好啊，係嗱，你有咩隨便問啊吓？好啊！我完全借唔到我啲手同埋個口同埋個腦，我唔可以同時間用㗎。係咩？好嗱，你依家專心先。好好。我依家睄一睄你嗰邊個 mon，我依家一路望住你個 mon 睇下你啲路線先。嗱，一陣我哋由揀車開始教啊吓，車都有心得噶。其實係我細佬教我揀綿羊仔嘅。哦，係啊。係啊，因為佢好勁㗎。佢好勁啊！誒，咁啊細佬要加入喎，好似。但係佢而家要湊仔。哦，係。哎呀！細佬有冇聽講過呢個樂壇有個打 Mario Kart 好勁嘅人叫陳雷咁噶？未收到風啊！未收到啊？係啊。哎呀，即係我唔夠勁，我再勁啲先，對唔住。我同佢講聲。係你同佢講聲啊，係啊。我揾日同佢一齊喺屋企嘅時候，睇下你撞唔撞啱啊！好啊。搓下。好啊，唉，睇下細佬有幾勁先。好啊。佢話佢同開日本仔打㗎喎。喂，我都係㗎喎。係咩？我都係㗎喎。係啊，我哋上公海鏈㗎，係同啲日本仔打㗎，好勁㗎我哋。點解上公海鏈啊？嗱，其實我哋依家都叫半公海㗎啦。嗱，都即係上網咧，同嗰啲你會見到，因為好多日本人中意玩呢個遊戲啦。跟住佢哋全部都係用同一款車同一個樣，我就係頭先講過話呢款車呢個樣咧係特別勁嘅，即係佢中咗啲嘢特別容易復原啊，所以好多人都中意用嘅。哦。係啦，如果你細佬都係用呢個角色，我就相信佢真係打機唔錯，唔係玩呢個遊戲玩得唔錯。等我留意下係咩？哎呀，係。我都話我唔可以，我唔明點解我12位後面都仲有個人飛過嚟嘅。係咪第一我已經係位嚟㗎嗰個？如果你12後邊都有個人，嗰個係咪第一？即係佢兜一個圈見到你啊？搞錯啊，唔係㗎嘛？佢應該唔會嘅，唔會嘅。佢有翻啲神器喎。嚇，佢有啊？係啊，即係話你冇乜13個人啊！點會啊？耶！喂，第10喎，有進步喎。keep 到啊 keep 到咩啊？keep 到即係你依家總分 keep 到第10啊？即係你頭先都試過第10嘅。係啊。我哋玩完8波咯喎。嗱，我哋由揀車開始啦，好唔好？嗱，我哋出翻去先。哇，成20分啊有。好好啊，好樂觀啊！我哋就係要新年就係要有呢個心態，好好啊！係啊。嗱，我哋出去先。出翻去先啊！係啦，由出去開始。唔係喎，唔使喎，唔使喎，撳個 Y 就得咯喎。撳個 Y 就得噶咯喎。你醒我喎呢個。嗱，對唔住。中間。嗱，你係啦，你照揀翻你呢個角色都得。我可唔可以？你撳你個數值出嚟啊！我個數值 OK。速度。好聽話。嗱，你咧可以，我睇下先。你呢個你可以試下轉個碌，你轉個再細啲嘅碌。你有冇打晒啲碌出嚟噶？嗱呢度有啲，係啦，頭先紅色嗰個細碌，係啦，呢個掂啲。嗱，細碌好喎，因為咧佢夠食地喎。係啊。同埋咧，因為你個人咧，你本身用呢個 Amiibo 個角色咧，佢比較重身啊。如果佢比較重咧，你電單車揀細碌咧就啱數。即係譬如你見我咧，我就中型嘅碌，我都係電單車。點解我中型碌？因為我呢個角色唔夠你嗰個重，所以我就要揀個中型少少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再揀細碌咧，我就會好飄啦，我就好易俾人撞落街啦。係啦，你呢對亦都 OK，呢對亦 OK。個角色輕啲咧。就攞個重啲，冇錯啦。好多人咧揀啲好重型嘅角色咧，就專登係用細碌啦，加啲輕身啲嘅車。同埋咧有一隻車都係好介紹你用嘅，啲日本選手最中意用呢架蟲蟲車。你有冇蟲蟲車啊？係啊，你都知喎。
係咪呢架重重車？我見過佢哋哇，成班咁樣成班都重重車㗎。點樂園咁啊！即係係啊，嗱你但係佢好似唔頭先講使快喎。你可以試下用啊，你可以試翻用頭先自己揸開嗰架電單車，你配咗個細轆試下先，係啦。好啊。咁後係啦，面嗱我哋呢個係落山呢個降落傘，我覺得都冇問題嘅，你嗰個係咪啊？係啦，咁我係啦，你揀個樣靚得㗎啦，個降落傘係啦。啲數值都有影響。數值有影響。誒，因為我就冇乜點理個降落傘嘅，我就揀佢覺得幾得意呢個雲嘅啫。係啦。加速我都覺得雲係最可愛嘅，但係我係咪啊雲？我揀呢隻狸貓，我揀呢隻狸貓咧。誒，狸貓都好，狸貓都唔錯，好啊。嗱，我哋試4鋪先，好唔好啊？你試下呢款車，我哋開細細地玩住先啦，係啊，細細地玩住先。依家開4鋪俾你，嗱依家。咁我想問下你，其他啲隊員係咩朋友嚟㗎？係你其他啲隊員，即係你話呢度啊？呢度呢啲。嗱，因為我咧就我喺呢個Mario Kart 界咧，我就享負盛名，因為我就好牙刷，係啦，享負盛名啦，又好牙刷地，即係歡迎人哋挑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依家個 Switch 咧，啲人係爆晒㗎啦，即係全部都係啲歌迷嚟嘅。哦，咁佢哋都幾勁，都勁㗎，佢哋因為佢哋睇我玩得多啊，所以個個都勁㗎啦，依家。你唔係，只要唔係第尾咧，嗰5、6、7、8、9都係一堆嘅喎。係啊，難民營咯。係啊，所以翻喎。係啊，所以你攞12係唔錯㗎，你可以有不勞而獲之神器，即係飛上去㗎，可以啲道具靚啲㗎，係啊。我要 keep 住攞12啦，呢個都係你嗰個策略嚟㗎嘛。冇錯冇錯。如果我哋打團隊戰，即係6對6咧，就好需要你呢種隊友嘅，因為你就可以幫團隊攞到好嘅道具，即係嗰啲閃電啊，就可以閃晒隔離隊咁噶啦，係啊。有6對6㗎？有6對6㗎。咁你可以同你一隊啊，因為你咁樣好幫到我哋手。我架車唔記得咗換翻自己嗰架喎。4場啫 ，OK 嘅。嗱，我依家話俾大家知點樣揸，唔係自己揸慣嘅車都要揸出高度，係啦。好，狸貓條尾揈揈下。你覺得點啊？換咗個轆之後。爽啊！爽。係啊。好，係咪有冇好啲先？你唔使講客套説話嘅喎。你覺得冇好啲，你可以換翻自己嗰個喎。我都覺得食地啲嘅。係咪㗎？嗰個轉係個轉嘅時候係穩陣啲咯。係咪啊？係嘛？同埋你漂移會快啲嘅應該。你漂移識得漂㗎嘛？識唔識㗎？你識漂移喎？我漂。你睇到佢漂移。我漂到紫色㗎。係嘛？啊！漂到紫色啊？喂，咁你其實你平時有同阿細佬切磋下嘅？細佬，哎呀！係啊，佢教咗我幾招咁樣咯。哦。但我都想嘅，不過我覺得我好好學㗎。係啊，我 feel 到啊。咦？點解我無啦啦？咦？點解第一冇人嘅？咩事啊？咦？真係喎！你係第一咯。無啦啦？咦？喂，唔好意思，唔係囂張嘅，即係唔係話囂張，對唔住各位排我後邊嘅選手，好對唔住。唔係，因為我唔知道，我一路傾，我唔係對唔住。啊，第一模。你完全冇得咁喎。好似串得滯我呢個，對唔住啊，大家。我掉咗南龜啦。喂，對唔住。喂，我見到你，冇事喎，我見到你就南龜啦，係啦。嗱，你睇下你後邊好多功能㗎。其他車友都感謝你㗎，你又負責掟下南龜啊，咁樣係啊。唉，要死我啦你！會，你
依家點啊？個名次有冇少少進步啊？依家11啦耶！11，但係閃電啊，閃電又係你放唔係㗎？唔係唔係，係哦。嗱，如果你有南龜，繼續揸起手先係啊。你依家唔緊要，依家可以放啦。如果你有嘅話，係啦。嗱，睇到你啦。11喎，哎呀，哎呀，掂啊掂啊哎呀，掂啊！新高度啊，新嘅高度，太好啦！嗱，我有留意㗎，你之前係第一鋪攞咗1分嘅啫嘛，你依家有2分啊。成2分啊，大佬。係啊，大嗱嗱進步咗1分啊！哎呀，衰啊！咩話？我電話冇電，唔係我又唔想喐佢。咦？點解咁樣嘅？咩？哦，哦，新賽道，你未有啊？所以頭先有啲新賽道啊，係啊，我唔捨得賣啊。係嘛？我就寧願同大家切磋嘅時候玩下。係唔捨得買啊！我有多個係咪有多個位喎？係嘛？有嗰啲我有多個位喎，可以俾你喎。哇！益我啊！係啊，益你啊，益你。益我，多謝。咁你冇問題。跟住咧，你 join 咗我呢個family plan 咧，你就可以玩新賽道啦。第一日同你玩，你就係我嘅 family 啦。係啊，我就當你家人啦，我即刻俾你用噶啦。係啊，有5個 quota 嘅，因為我好感動啊！好感動啊，係嘛？我就話：哎呀，感動到我炸開咗。係啊，唔記得即爆咗。係啊，爆咗爆咗。爆計啊！我哋嗰啲叫爆計啊，係啊。嗱呢條賽道又係唔錯㗎我吓，睇下有冇啲心得先。呢條賽道都冇乜特別。佢因為佢個捷徑好難行㗎，我唔建議你行嗰個捷徑。係啊。係啊，太難行啦嗰個捷徑。你就中規中矩攞下啲銀咁樣攞下啲道具搞下人，差唔多㗎啦，應該可以個成績唔錯㗎噃。打人。我冇資格講，我12啊，我冇資格講。上嚟啦！嗱，我依家12。你睇。嗱，哇！我見到你，哇！你係 Q 得下㗎，喂！喺你後邊，我食緊你尾流。哇！冇，嗱，我依家就我排你後邊，我睇下你點揸先。我依家作為一個導師嘅身份，我就唔超過你，係啦。我睇下你點揸先。喂，都唔係話想唔超過你，我係超唔過你先，你行得咁快啊！哇！呢度嗱，我係啦，我呢班賽友係啊，呢班車友，嗱，小心唔好揩到我龜殼啊！佢會無啦啦避開咗，喂，你喺邊啊？見到你，哇！見到你嗰個翼仔啊！喂，我揾到你問題啦，我揾到你個問題，你係咪都漂移啊？你個問題就係你漂得太多啦，甩晒咁樣嘅我個人。係啊，你直情我見到你個問題就係你嗰個 pat pat 係咁扭嚟扭去啊，漂得太多啦，係漂。係啦，係我承認。漂得勁得滯，係啦，可以收翻少少，即係真係去彎位先漂，係啦。係明白。係啦。多謝晒師傅。呢個未見到你喎，嗱，我等等你先，嗱，我睇睇你咩？我攞南瓜，見到你啦。八星報喜啊！我八星報喜。喂，係啊，我知啊，我見到，你呢個名都唔錯，我哋平時叫佢八達通啊，你呢個好似賀年少少喎，你係八星報喜好啊，呢個名靚啊。八星報喜，咦 keep 到個水準喎，keep 到喎你。嗱，你試下下一鋪，你唔好漂咁多，你係彎位先漂。嗱，你直路唔好扭嚟扭去，你試下。知道啦。係。有陣時飄出個感情來。飄出個感情添啊！咁犀利，咁快已經到漂移着米啦。直路你一扭嚟扭去，你所以你行嘅路線比人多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嗱，我今次我作為導師，我專登我喺你後邊睇下你點揸吓。唔值得啊！冇啊！唔值得啊！係啊！唔好啊！
啲歌迷想你攞第一。唔緊要，我攞慣咗噶啦，佢哋見過噶啦，係啊，佢見過啦。我依家好似嗰啲電單車教練咁啊，我真係喺你後邊望下你點揸。好啊，我試下唔好。係啊嗱，唔係你唔使試下唔好咁快，你盡量快得噶啦。快啊！你盡快。哎呀，係啦，你有冇衝到出嚟啊？你有冇第二嗰陣？你有冇衝出嚟啊？哎呀，我都話我講嘢同個口唔可以並用，我喺第係。就見到你，我就見到你啊！見到你啊！係啊。跟住我咧我就嗱，你飄得太勁啦！你係咁撞牆咯，頭先。係啊。係啊，攞孖箱，見到你攞咗啦，係啊。嗱，呢啲位，點解避開唔上嘅？你唔上車嘅？上啦，而家上啦。呢個上到頭先嗰啲斜位都可以上嘅喎。我知道。係啦。我唔係唔想上，我上唔到。嗱，呢啲草地位咧，你一陣有菇咧，可以行呢啲捷徑草地位，係啦。嗱，我依家等埋你先，好。俾你去邊？見到你，又亂漂移啦，見到你。又亂咁扭啦，你明明見到佢係咁轉咗，你又轉去右喎。係啊，嗱，嗰隻1、2、1、2、1、2、1、2。係啊，見到你啦。喂，我見到你點解飛落嚟？你去咗邊啊？我等埋你先。我見到你喎，頭先撞咗一下喎。係咩？嗱，我又見翻你啦，嗱，得啦。護住佢啊！護住你啊！護住你依家。睇緊呢條路線啊！哇，你行得咁快突然間，喂，你不勞而獲之神器喎！喂，跟甩晒喎呢邊。我跟啲教練跟甩晒喎，喂，去咗邊啊？咩事啊？你嗱，你盡量揸，你盡快得噶啦，我跟到嘅。都唔得嘅，係咪個個都踢緊你 live 㗎？睇先喺邊啊？你嗱，我專登我有不勞而獲，你依家第幾名啊？第3啊？你喂，個好前喎，等先我都有不勞而獲之神器，我用埋先。都咁㗎？你哋全部冇行啊？唔係啊，冇人冇行啊，真係睇第4喎，哇，進步神速啊！無啦啦玩唔行啊！啲人唔係啊嘛，喂，揾咗個冠軍翻嚟。你啊，喂，進步第4名，見到你啦，哇，教得好嘅，教得好，教得好啊，係嘛，好啊，唔係，但係呢個碌點先？你玩咗幾場？我好中意喎，呢個碌仔。係嘛？係啊，咁啊好啦。即又有意頭，有意頭，有咩意頭啊？呢個碌係好紅啊嘛。哦係喎四紅喎，係喎紅色碌喎，係喎。係紅紅火火。係啊，嗱，好大進步啊！係啊，嗱，我唔想攞第一咁快，我會係飄嘅個人。係你係啱嘅，我都覺得唔好一步登天比較好。如果唔係咧，即係好似我呢啲啊，我就係依家落唔翻嚟啊，輸咗個人會唔開心啊！一攞太多第一啦，係啦，我依家都調整緊我心態係啦，所以就唔使咁快攞第一嘅係。係啊，同埋即係，又係呢條喎，我中意有冇信心先？冇，有冇信心先？呢條玩過噶咯冇，因為嗰個水喎。咧冇。好難控制。喂，我睇住你，我見到呢個問題啦。你頭先第2嘅時候，你明明撳咗俾油，跟住你收咗油嘅。係啊，因為我掛住講嘢啦，都話。哦，我都話唔得。嗱咁你一陣起步你嗱。OK，我明㗎啦。睇緊你係啦。有冇記住我講嗰啲即係話喺啲跳台嗰度要跳啊？喂，你鏟咗落水嘅？有啊，呢個水係捷徑㗎，掂啊！你搞翻我啲，哇係喎捷徑嚟喎，喂。係啊。你細佬教嚟㗎？呢招係。我落過去㗎啦，我落過去。我落過去啦。對唔住，我仲以為你失誤啊！喂，我泊咗車添，等陣先。喂，跟翻先，我甩咗添。你唔使理我噶，你照行得噶啦。我又見到你啦，嗱。OK，得，我照行噶啦。我第11係啊嗱㗎。係啊，見到你啦。
見唔見到啊？見到啦。好。哎呦喂！哦，你嗰個捷徑嚟啊！哎，我係喎，下邊都有嘢嘅喎。哇！你去咗邊啊？你我而家第幾日睇先？第8啦喎，依家。點睇㗎你？我睇你個 mon 咯，我睇我電話咯。哎呀！喂啊，掂啊我哋！喂呀！畢業典禮啦！喂，掂啊，見到你啊！哎呀，冇事冇事，重整旗鼓再起身，重新起身，係啦。調整心態啊！調整心態，去咗邊啊？喺個捷徑口等你先，你要行開捷徑噶嘛，行開呢度噶嘛。你見唔到你嘅？咦，睇第9喎，你原來，哎呀，我泊車添，幾好喎，keep 住喎，keep 到喎，keep 到啊，keep 到喎。哎呀，陸龜殼，我知啊，哇輸啦，啊，掂啊，好勵志啊！第10都唔錯，係啊，總之唔好咁快去第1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冇錯。好好啊！真係一步登天。但係今次上得快嗱，今次個總分又提升咗啦，唔係包尾啦，唉，掌聲！㗎！咩啊？我上次20啊，你上次20，唔係上次20，因為我哋玩8鋪，你而家4鋪都有15分啦，你係進步咗好多㗎。啊，原來係咁啊！係啊，好開心，好開心，好開心。係，你仲要唔要繼續啊？我想話阿 Mike 個樣好似啊，係咪好似佢啊嘛？係啊，哇，你個樣好似你啊！係啊，我個樣你知唔知我嗰啲叫咩樣啊？你見唔見我嗰個樣先？即係呢個啊，粉紅色。我呢啲叫高手樣啊，高手樣。係啊，嗰啲因為咧，係咁㗎。係日本仔嗰啲，係啊，嗰啲奇形怪狀嗰啲高手樣啊，呢啲係。有一個高手樣隻眼生咗頭殼頂嘅，你有冇見過？我有啊，嗰啲咩張傑邦嗰啲就係呢啲樣嚟㗎啦，係啊。係啊，好多嗰啲我都要。搞到曱甴咁嘅樣㗎嘛，嗰啲叫高手樣係啦。哦，原來係咁，係啊咁我整啦。嗱，你下次俾個功課，你下次你砌一個高手樣入嚟同我哋玩，好冇？冇問題。即係我哋即係輸人唔輸陣啊嘛！我哋一走入嚟呢個地球呢個平台，已經個樣已經嚇一嚇人先。呀，同埋呢一條不歸路，我踏上咗之後，我收唔翻嘅啦。收唔翻大鑊啦！咁你樂壇卡樂壇嗱，我呢個樂壇 Mario Kart 嘅接班人呢個位，我準備交俾你啦。好，多謝鋪。係嘛？你要唔要接過我嘅車轆，成為我哋呢個車隊嘅接班人？冇問題啊！好啊，嗱，你玩你要玩唔玩？勤於練習啦。玩咩啊？玩唔玩到4鋪？玩多4鋪啦。玩到4鋪就收手啦。好啊，嗱，玩多4鋪你就砌下個樣，你就自己開啲賽道練下。冇問題。要加佢入個 family plan 啦，而家。哦，係啊，加你入個family plan，跟住你練下啲新賽道嚇。阿咪，同埋我搞。嗱，同埋我 send 啲 YouTube 嗰啲 link 俾你啊，你睇睇人哋啲最佳路線係啦。係啊，我都要熟讀，你已經知道晒㗎啦。我之前係一路化妝啊，2個鐘啊，我就喺度係咁睇足2個鐘嗰啲世界冠軍行咩路線。哇！我攞到第1都唔係一朝一夕㗎，係真係練習啊，做好多功課㗎，係啊。所以你都係有機會㗎，你知道嘛？其實咧，你哋玩完，你哋做完 show 之後，我就開始操㗎啦。哦，係啊。我同阿 Yoyo 講，我話我哋不如一齊玩。係。咁直接而家我都係咁。你其實你都明㗎啦。唔係，你都係好遲開始玩喎，如果咁。係啊。之前就早2日啊，有個歌手啊嚟咗我度玩啊，玩完之後依家又係進步神速啊。
安仔啊嘛。安仔啊，你知邊個喎？你知喎？你知我同邊個玩喎？佢真係叫我手喺我安仔。係啊，喺我屋企啊，玩到4點唔肯走啊，就係幫佢練車啊。係啊，幫我操係啊，車。哇，好靚啊！幫佢操車啊！哇，你唔好掛住望風景，唔好掛住望風景，係好容易俾風景吸引噶。你望翻自己條道路。藝伎回憶錄啊！係啊，哎呀，咦，你喺邊啊？我唔記得等埋你添，唔好意思。等啊！睇你行成點先？我未去過呢關。呢個新賽道嚟㗎，你之後 join 咗我哋個 plan，你就可以入㗎啦。好啊！哇，呢個咩？哇！我唔捨得行啊！唔使，哎呀，咁你一齊睇下景先啦。你喺邊個位唔捨得行啊？你係導引好多櫻花。睇下先，喂，到我唔捨得行啦，我望緊你嗰個位，你有3圈俾你睇啊，你可以慢慢睇喎，係啊。你好。我見到你，喂，你真係行最遠嘅路線，你睇景㗎喎，係你。我見到你去咗邊啊？喂，我見到你仲，哇！你係有咁遠行咁遠㗎喎，你睇景喎，我見到。行嘅。我見到啊？咩唔係啊？咁我要望下你，我依家係呢一個教練身份，望下你揸成點啊嘛。即係你依家 P 牌嚟㗎嘛，我要望下你我今日揸成點啊嘛。嗱，我哋全部望到你㗎。我知。去咗邊啊？你又係啊？我知。你係咪每一次行唔同嘅路線睇景啊？我咁唔要面去開個 live，我真係知我自己。唔係，依家係大家都睇住你成長啊！發聲報喜。你係百聲報喜啊！我上到室屋頂啦，就嚟唔掂啊！你飛到咁高做咩？唔係啊，嗱，上邊都有路㗎，你飛咁高。係，我知。哎呀，哇！見到你係喎，百聲報喜喎你。係啊，我唔捨得用。好好啊，你俾咗個新名呢個道具啊？係咪啊？咦？點解我第10個係啊嘅？哦，因為你咪好咯，唔好咩？勝之不武啊！喂，唔係啊，嗱，嗰個第11嗰個唔係讓你㗎，你要知道啊。邊個嚟㗎？我唔識，所以我就覺得佢唔係讓你咯。好，我哋今鋪我哋玩真實力好唔好啊？好，我哋玩認真嘅嗱，咁我唔睇住你揸㗎咯喎。好，我口述條最佳路線俾你嚇。好，好多歌迷都想睇得到你嘅英姿㗎啦。好啦，我驚我一陣攞唔到。好啦，睇下咩賽道先。睇呢條大鑊啦，呢條鬼屋。啱啱玩過。唔係鬼屋啊，呢個係新㗎。我知你講邊個鬼屋啊？喂，你真係記得㗎喎，咁你記得啲賽道㗎喎。有隻鬼喺度啊嘛。嗰個鬼屋係，唔係，佢話佢純粹見到隻鬼，佢覺得呢個係鬼屋啫。我以為你認得之前有條賽道添。唔認得。陳雷你我係你玩我咩？呢條你咩星座㗎？我天蠍座啊，哦，似唔似啊？搞笑咯。搞笑，天蠍座係搞笑，係啊，蔡卓妍都好搞笑㗎。係咪啊？你雙子座好鬼馬㗎喎。好老土嗰啲形容啊，好鬼馬喎，雙子座啊，好盞鬼啊！好盞鬼㗎，係啊，雙子座啲人啊，哎呀，你真包咩啊？今次真包咩？我都真係唔係啊！我依家都真包咩？因為呢條賽道我唔熟。認真啲。認真啲啊！對唔住，俾你邊插花我轉頭啊！哇！我見
見唔到你添喎。佢頭先又升上咗去。係啊，喂，我唔係專登12個，想話你知，我好努力追緊，係咩？終於追上咗一名啦。唉，不勞而獲之神器啊，攞到啦，終於等到啦。你第幾？我翻嚟啦，我上翻嚟啦，大家。我見到你啦。但我哇！我喺難民營啊，我好易俾人搞啊。好癲啊！呢度啲人。哇！我都有得掟南龜啊！哦，完啦。哦。喂，第7喎，喂，嗱，今次真係今次真係好喎，今次。多謝晒你，多謝晒你俾我嘅支持。唔使客氣，你會嗱勤於練習翻去將我俾你啲功課做好，咁啊，下一次咧就應該突飛猛進嘅。放心啦，我唔會令你失望。好啊。我哋下一個目標贏咗 Yoyo 先好冇 ？Yoyo 啊，水平一般咁樣。講到 Yoyo 啊，呢句係咩意思咧？唔係啊，但係你哋做就佢贏你嘅，點解？喂，唔係你唔好將嗰個演唱會嗰啲嗰個即係嗰個唔作準嘅，係就唔係咁嘅，係喎，係喎，佢睇嗰場 Yoyo 贏我喎，等陣先。日場啊，係啊，日場好似係喎，唔作準嘅嗰個，因為即係佢咧，即係個 mon 咧離部機咧比較遠啊，係啊。哦，OK，好啊，好禮貌啊！你嗰句好息事寧人嘅感覺啊，多謝你，即係你係看穿唔說穿嗰個感覺，好啊！你心地好，你邊度成熟啊？哎呀，喂，去咗邊啊？待人接物啊，係啊，好啊，唉。唔係啊，我唔係咁嘅。你睇嗰場好似真係我輸嘅喎嗰場。其他你都係嘅係咪？都唔係。好似同佢玩咗5鋪，輸咗4鋪，如果我冇記錯。係啊。係咯，有時狀態唔好啊。哦。即係有時，所以我就話咯，即係我去咗咁高嘅高度之後，跟住要當住咁多人面，希望玩到好成績咧，有時心態唔夠好啊。係啊。唔夠初。係啊，即係初心。唔係啦，個初心唔記得咗啊，我覺得係。我知，我明。所以有時係要提翻醒自己，即係應該要同自己鬥咯，唔應該同人哋比較，係啊。領唔到都做人嘅道理。係啊，真係啊，打機唔到好多道理，唉。哇！白色過地。哇！邊個你嚟㗎？又係我嚟㗎。都有白星過地。我見到佢嗨埋嚟啊！佢頭先師傅唔俾面啊佢。唔緊要，我有不勞而獲之神器。佢頭先咧飾演咗一招啊，咩反轉豬肚就係屎啊，咩仲有啲咩話，即係形容嗰啲食碗面反碗底啊！恩將仇報啊，仲有嗰啲忘恩負義啊，係啊，過橋抽板啊，仲有啲咩啊，係啊，類似嗰啲啦。喂，又係你啊！喂，你又撞到我喎！係咩？我想話咧，嗰個而獲之神器咧，係啊，撳啲油咧，可能仲快啲，係咪咁㗎？有冇咁樣？佢係咧，佢冇嘅，佢咧，你如果控制左右咧，都會有啲幫助嘅。OK。即係你唔好由佢去，你都要控制一下左右。係啊，阿教識徒弟冇師傅啊！有人講咗啊，好好啊呢句，係啊。幾大件事啊！反正豬肚就係屎呢句，係我呢句勁得滯，對唔住，啲中文唔夠好。你諗下先，一字語無倫次啊！嗰啲係叫類似啦，嗰啲啦。嗱，你一陣記得起步咯喎。OK，最後一鋪啦係嘛？係啊，最後一鋪啊，數到2起步喎，你記得噶嘛？翻，哇，又係呢個？係咁重複嘅。
唉，唉，最終比賽俾我哋大家都覆着啊！依家1、3、二先撳，撳係撳實喎，你唔好撳撳下放喎。我頭先見過你撳撳下放咗手嘅喎。我講嘢嘛。哦，係。而家 keep 到12。而家 keep 到係嘛？keep 到12。喂，如果你一起步都係12咧，你架車可能要搞搞佢喎。係啦。係咯，可能未必係最好嘅車啊。同埋我想話咧，教咗嗰個即係唔跌落街嗰個咧都有影響。嚇，你有整咩？有啊。咁你咪冇咗指火咯？係啊，唔怪得知冇指火啦。係啊，你開咗天線啊？頭先你幾時開㗎？你開咗就冇指火㗎啦！你頭先引以為傲話自己識得用指火，嗰招就錯唔到出嚟啦。用指火，但係我今日係緊緊於懷，唔敢同你講，係冇指火嘅喎，唔知點解。冇指火過，因為你開咗天線咯。好，你有天線嘅咩？你有天線嘅？係啊。你一直都有咩？我今日，因為我今日咧，我得嚟。係。個天線。係。嗱咁啊嗱，下一次有多個功課啦，下次我哋要熄咗條天線嘅。冇問題。我哋要用真實嘅實力擦出指火啊！擦指火。係啦，冇錯。怪唔得啦。唔係啊，有時可能佢影響埋你漂移添啊！我哋頭先見你做乜左右係咁擺，唔知關唔關啊天線事啊？乜都賴嗰條天線就得㗎啦。係啦，乜都賴佢啦，賴佢啱啊，係。喂，第9，唉，好嘢。喺有條天線影響之下，都攞到第9啊！有條天線影響之下，天線慢啲㗎會。係啊，天線其實雖然係唔跌落街，但係咧，佢影響到你好難，你行唔到捷徑㗎。係啊。即係你攞咗菇要行捷徑嘅話咧，你有天線就行唔到啊！好啊 ，good game 啊，今次我哋。good game。第一次。好啊。第一次同網友第一次嘅相認。切磋就係打機。就係打機，唉，好好啊。好，下次再玩啦。下次再玩啦，好啊。拜拜。拜拜。拜。